DJI 咁買咗個新玩具啦。咁呢個咩玩具咧？見到隻手就咁樣啦。係咩嚟咧？就係轉頭話你聽係咩嚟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嚟到深圳嘅大劇院站 DJI 後邊係咩嚟咧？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最新嘅手機、相機、飛機。好啦，睇睇住咯。第一件事咧就介紹下呢個新前嘅 Osmo 嘅 DJI 嘅 Osmo 嘅 Nano， 你望下，係一個非常之細嘅相機手機，運動型相機。好啦，咁啊點解咧？同埋有一個最新款嘅 DJI Mini 5 Mini 5 Pro 嘅飛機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不如直接去睇下。有位水哥同事 ，Hello， 就有一個好特別嘅、好新奇嘅會議。